終於收工啦，入黑啦，終於，唉，我可以慢慢嗒下我個麥卡倫10年通強啦。喺呢個畫面入邊咧，除咗有我最中意嘅雪卡啦，咁仲有咩咧？好開心，我哋嘅 partner 啦，阿 Ray，佢終於將我有一樣一路好撚頭痛嘅嘢咧，化廢為寶啊！好似呢啲啲樽啊，我每年係以數以千計嘅樽，真係好多頭都痛，因為掉咗佢又唔捨得，但係咧即係擺唔到咁多。我舊年咧搬鋪嘅時候，你都掉咗幾千個樽，好乸大嘅垃圾車，你如果掉咗700車定6、7車，清潔工都嗌晒救命。終於揾到方法，俾大家望下，好靚啊！做咗 tray，終於有方法你啊！唉，你啊咁樣擺一擺。我哋嘅 partner 啦，阿 Ray 啦，就喺深圳揾咗一個文創藝術家，用窯燒將我哋最心愛嘅威士忌酒樽變成一個 tray。咁呢個 tray 唔單止有做煙灰缸啦，裝下啲 snack 啦，裝下首飾啦。然後最正嘅就係咩咧？我哋仲會將個酒標啊，同佢講咗，將個酒標勾翻出嚟啦，就黐翻落去啦，好靚好靚好靚。有冇買啊？咁樣傾緊。我哋希望做到一件事就係我哋開好多種唔同嘅 whisky 啦，然後將佢變成每一支都係獨一無二嘅 tray 啦。留意咗我哋啦。我哋啲周邊真係 OK 嘅，下次仲有啲咩新嘢咧，又再同你分享。拜拜。